好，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攝錄，又係我 Andy 啊。邊位啊？我係 Ellie。係啊，見到大家唔想見為止啊。好啦，咁啊，轉眼間咧，我哋已經好快又過咗一年咯好攰啊！過咗成年啦。係，我哋由呢個2021年，而家去到呢個2022年啦。係啊，上次唔記得講呢個聖誕快樂。咁啊，新年快樂！係啊，講翻佢新年快樂先啦。好快又過呢個農曆新年添㗎啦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日做咩咧？咁今日我哋咧就會試一試咧三洋啊有一支最新嘅鏡頭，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唔知係啦，唔知係正常嘅。咁啊就係呢個24-70啊2.8 Sony 咧原生 E mount 嘅最新一支鏡頭喎。咁我哋今日就試下佢啦。好多謝。好啦，Go！咁啊，首先咧就講下支鏡嘅外觀先。咁啊，你見到啦，其實而家三洋嘅鏡咧，新出呢幾支咧，真係靚仔咗好多。以前咧就好有膠感噶嘛，咁而家咧就係一個金屬嘅鏡身啦。呢支咧係一支嘅恒定2.8光圈嘅 zoom 鏡嚟嘅喎，佢焦段咧係24mm咧去到70mm嘅。咁鏡頭嘅前邊啦，就會有一個咧係對焦環啦。平時咧其實主要咧鏡頭都係攞嚟做對焦用嘅啫喎。如果配合咗 custom 掣去自定嘅話咧，佢亦都可以變做呢個咧係光圈環嘅。係啦，咁啊鏡頭啦，亦都會有呢個咧防塵防水滴喎，例如落雨啊、落雪啊呢啲環境咧，佢都可以用得到喎。Ellie 去試下咯 ，Go！ 不過我唔記得咗個人冇防塵防水滴。夠未㗎？咪 cut 咗啦。咁鏡頭嘅重量啦就係1027個 gram 啦，咁啊佢係比 Sony 嘅呢個 G Master 嗰支咧係比較重嘅喎。Sony 嗰支就886 gram 嘅，咁啊相對嚟講佢就真係比較重少少啦。咁啊但係咧亦都會有比較有質量啊，有質感啲啦。咁我咧而家就試一試呢個 AFC 嘅對焦速度啦。咁我哋首先咧就試下24mm個焦段先。咁啊 ，Ellie 可以向後行下，我哋睇下去到幾遠啦？可以，係啦，再遠啲，再遠啲，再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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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啲。誒，哇，去到咁遠咧都仲對到喎。好啦，我哋轉下圈啦，喐下。誒，可以追得翻啦，行前啦。係啦，左右喐下可以大動作啲都得，可以，係啦。轉下圈，咁啊，見佢咧嗰個追焦嘅效果咧都係唔錯嘅喎。咁落嚟我哋就再試埋70嘅焦段咧，嗰個追焦效果會係點啦？好啦，一路褪後，係啦，褪後，睇下去到幾後先追到。冇事啊，一路向後啦，繼續，啊都仲追到。係啦，轉下圈行下，轉下圈，係啦。好啦，向翻前啦，快嘅，如果話都追到喎，左右喐下，係啦，要褪翻後少少睇下先。咦 ，OK， 轉下圈，左右喐下，再嚟個最後嘅急步向後。點解急步向後啊？會撲死喎。OK 喎，追到喎，掂喎 ，OK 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試一試咧係 AFS 啦，單點對焦啦，咁啊對一對 Ellie 先，之後再對後邊，係啦，再對翻去 Ellie，個速度咧都係唔錯嘅，都幾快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再試70嘅焦段啦，頭先係試24啊，而家試70啦，咁啊對 Ellie 先，未瞓醒，好明顯佢。好啦，之後再對後邊，咁啊速度咧都係好快嘅。間唔中咧，你會見到佢會有少少浮一浮啦，咁但係都係唔錯。瞓醒未啊？
咁佢嘅最近對焦距離咧就係0.35米啦，就比 Sony 嘅 G Master 咧0.38米咧就為之近咗啲啲。咁例如咧，好似我而家影呢個鼠尾草啦，咁咧我而家咧可以去到咧大概咁近嘅距離咧，就已經係一個咧最近嘅對焦距離嚟㗎啦。咁而咧鏡頭呢個咧係 Zoom 嘅環啦，咁啊其實咧我覺得都比較緊啊，都要用力咧去做呢個調節。頭先我俾 Ellie 用咧，佢都話咧，佢應該單手咧都比較難去轉動啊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試一試鏡頭嘅呼吸效應咧，出嚟個效果會係點咯喎。咁啊，首先啦，咁我哋就對阿 Ellie 先啦。咁啊，我哋咧就再對後邊啦。咁再對翻 Ellie。咁大家咧都可以喺鏡頭嗰度咧可以睇到個效果會係點。咁鏡頭嘅其實嗰個對焦環咧，其實咧都可以做到好精細嘅，因為佢行程都比較遠啊，可以做到一個好精細嘅對焦效果。同埋咧阻力咧都唔算太大啦，但係亦都唔會太鬆嘅，都比較適中。咁鏡頭咧就採用呢個啦外變焦啦，而係內對焦嘅設計，咁啊起碼咧就冇咁容易入塵啦，咁啊同埋咧就唔會咧係因為咧對焦咧而喺度錯下啦。根據廠方啦就話呢支鏡咧有個功能咧就係一啲貴價鏡啊，價值不菲嘅電影鏡咧先有嘅一個功能。咁例如好似我而家咧 mark 咗啦，咁啊我而家個對焦咧而家係中焦嘅，咁只要我嘅無論咧我個光圈環咧移到去邊度，我回翻去咧都會係中焦嘅喎，咁啊都會喺同一個咧焦平面上面咧係做到個對焦嘅效果，咁啊變咗咧我哋咧嚟去做一啲 marking 啦，去移動去做手動對焦嘅時候咧就會好準確咧可以移動得到啦。咁啊，今日試用過啦，三文呢支24-72.8恒定光圈嘅鏡頭啦。咁啊，首先咧，咁啊影像嘅質素咧都係唔差嘅。咁啊，而佢嘅對焦速度咧都會比較快。咁以佢呢個價錢咧，即係6-7千蚊嚟講啦，咁啊其實都只係Sony G Master 一半，我覺得其實係交足功課嘅。咁啊，唯一有樣嘢我覺得咧就係佢嘅重量真係比較重，因為係過千克啦。咁啊，比 Sony 嗰支仲要重多差唔多成200個 gram 咧。咁我覺得呢個係會有少少考慮嘅地方，咁啊用價錢嚟換取嗰個重量啦。咁而第二樣嘢咧，我覺得就係佢嗰個呢個 Zoom 嘅環咧，我覺得比較實啊，真係要用啲力去調節。最有啲重量嘅話咧，咁呢個比較有啲吃力。而我幾中意咧呢個光圈環，佢可以咧自己調節做對焦啦，定係或者咧係轉做光圈。咁呢樣嘢我覺得幾實用，因為例如好似我本身用開一啲嘅鏡頭係有光圈環嘅設計嘅，咁我就可以咧喺呢度嚟調節，就唔需要喺機身嗰度做調節。咁呢個對於我嚟講，我覺得係比較幾有用處咯。咁而佢係 filter size 啦，因為佢係82mm嘅 filter size 啦，咁啊可以用翻咧一般嘅filter 啊，無論一啲嘅Brad Mist 啊或者 ND filter 啊，一啲旋吸式咧都可以用得翻，咁啊唔需要咧去額外去買啦，都係啲好常有嘅 filter 啦嘅 size 嚟㗎啦。咁外形方面，我覺得都好靚仔啦，有翻個橙圈得嚟咧，佢又唔會係啲好假咧，有啲係夾硬做俾你嗰啲咧，佢又唔係嗰種嘅感覺。咁啊，成支都會有翻少少好似 G Master 嘅感覺。咁我覺得咧，外形加分，咁啊質素加分，咁係重量爭少少啫。咁如果你話真係要有翻咁上下，影像質素，價錢又會平啲，咁呢支我覺得你哋可以考慮一下咯。咁你話對比有啲人可能會對比咧其他嘅牌子副廠嘅28-75呢啲，咁始終咧佢係多4mm
如果有影開嚟一啲合照嘅話，你發覺咧其實4mm咧就真係多4mm就真係闊啲嘅，咁所以又唔可以同嗰啲嚟去做比較咯。咁啊，我今日嘅即係呢個心得咧就差唔多係呢啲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嘅時間咧就差唔多啦，咁啊要點做啊？要 like share 同埋 subscribe，仲有撳埋個鈴鈴。係啦，就會第一時間收到我哋嘅影片通知㗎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。好啦，好啦準備1、2、3，拜拜。説冇嘅，咁老土嘅？冇嘅。好啦，行啦行啦。唔係啊，你行嗰邊啊？你識唔識㗎？